glossy 嘅 smoky eyes 嚟嘅，咁所以佢化完出嚟嗰個感覺咧會係比較有光澤感嘅。咁你一路行嘅時候，如果有啲燈射住你嘅時候，就好似喺度養下啲水咁樣喺你隻眼嗰度啦，咁啦。咁而家咧，佢就首先搽咗一個金色。咁頭先講嘅其實佢有兩個都係比較淺色啲，一個就係珍珠色，一個就係金色。咁而家就用個金色咧，就係打咗全個眼窩做一個打底先嘅。咁有陣時，譬如你日頭咧，你可以就咁搽啲珍珠白啊，再加個 highlight 已經可以出街。即係如果你唔想咁誇張嘅時候。咁你見到搽咗落去咧，其實就令到眼部會光澤啲啦，睇上嚟咧就會大啲嘅眼都會。OK， 咁首先咧就打咗個金色嘅一個 eyeshadow 打底先啦，咁跟住之後會加個黑色嘅 gloss 嘅 eyeshadow 上去。咁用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用一啲掃啦，慢慢掃開佢啦。咁你其實唔需要太擔心話好難用。咁啊，非常之容易用嘅啫。咁我哋會喺眼頭嗰啲位 brand 開佢先。咁沿住個 eyelid 嗰個位置掃開佢。咁啊，其實技巧又唔需要話好高深嘅技巧，好簡單嘅啫。咁首先就搽咗佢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慢慢掃開佢。咁但係就唔可以太急咯，唔好太急話。即刻搽上去，咁要慢慢掃開佢都需要。咁其實咧eyeshadow 即係個 eye gloss 裏邊咧都有兩個面棒嘅，咁所以咧你當然可以學化妝師咁樣用個掃啦。咁但係其實用佢裏邊個面棒都極度方便。再懶啲，好似我啲咁嘅人咧，咁樣其實就用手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，因為佢其實咧呢一個 eye gloss 咧，咁因為佢個質地係比較黏啲啦，咁所以咧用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只係用一個輕地用第4或者第3隻手指一路係咁印上去啦，就唔好咁樣推開佢，因為推開佢嘅話，啲顏色咧就會好化嘅。咁如果你用實啲嘅話咧，就可以咧用隻手指點，咁亦都會出到嚟個眼效果都會好靚嘅。咁你見到我咧其實即係有少少慢慢掃開佢咯，唔好太急咯個眼影。咁最主要咧，第一個顏色都係重點係放喺眼窩嗰個位置先嘅。慢慢 blend 開佢。OK， 咁你見到一個窩位，同埋你見到咧，同一般你搽眼影嗰啲唔同，會濕濕地咁樣個效果。咁啊，同埋濕濕地，我諗有個好處咧，你認唔認同就係濕濕地咧，因為你可以一路層疊上去咧，咁令到你個顏色可以越加越深又得，即係嗰個要調。係啦，係深淺你可以自己調教到咯，呢啲。咁當然咧，其實今次我哋個示範咧就主要係會用啲4格嘅 eye gloss 嘅。咁但係其實頭先都有講過，如果用呢個 eye gloss 咧，再加一啲 eye shadow， 即係粉狀嘅 eye shadow， 亦都冇問題啦，亦都效果會好好，因為你首先用咗一個金色嘅或者係頭先珍珠色嘅做一個打底，你再黐啲粉上去咧，就令到嗰個效果會更加持久嘅。但係如果你加粉狀嘅眼影咧，咁佢就會冇咁 gloss。咁如果你中意，因為有陣時譬如你就咁搽啲黑色咧，咁有陣時你好似冇乜即係真係一個眼影好實色咁樣，咁你加少少 gloss 其實都係一個潮流嚟嘅。潮流。係冇錯，好潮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 focus 咧會係喺嗰個成個眼嗰個尾位嗰度先，成個窩位嗰度先，掃一浸先。咁你可以睇到。咁你見到其實中間會預留少少嗰啲有啲空位咁樣嘅嚇，咁我就會加個特登留個窿喺嗰度。係啦，留少少個位置咁樣。OK， 咁而家就加呢個上去。因為點解會有加個深紅色咧？咁其實你就咁搽 smoky 咧，就咁搽黑色會比較好似冇乜特別，即係冇乜 contrast。混埋一堆。係啦，咁你即係可以加翻個紅色咧，就有啲點綴咁樣。好啦，咁你而家認住佢呢個就咁黑色嘅樣，加咗紅色之後，你就會睇到有幾唔同啦。咁加嘅時候咧，你用個手指啦，或者用個掃啦，就咁印上去就得㗎啦。
同埋就唔需要話太多嘅數得。咁同埋其實咧，好多女仔都覺得咧紅色搽上眼咧係會腫嘅喎。Titus你又覺得點樣？其實咁睇下你加喺邊啲適當嘅位置啦，即係唔好加得太勁啊，或者係中間啲位置就比較。係咪因為呢個紅色咧深啲就冇咁易眼腫咧？照計。睇下都係睇下你加邊啲位置會緊要。驚你話唔係啊？但我唔係點算？其實唔會好眼腫嘅真係。OK 嘅，因為呢個顏色咧就比較深啲，咁所以我哋襯咧一啲冬天衫咧，亦都係非常之 fit 嘅。咁今日 model 亦都已經一身嘅秋裝上陣啦，咁佢亦都係襯翻呢個秋色嘅 look 嘅。咁你加翻喺中間嘅位置，咁睇上嚟嗰個效果會靚啲。其實呢個 gloss 咧，你一路搽嘅時候，我有啲覺得你好似畫緊水彩畫。水彩畫。好啦，後邊有班人好嘈嘅。